母音 A E I O U 呢啲係高音，亦都係長音。佢哋嘅短音係呢啲嘅頭音 as S is o as e o 佢哋嘅高低中三個音調係o 呢啲嘅拼音法嘅5步，第一步分音節，子音帶母音音節，子音帶母音音節。第二分音律3個音節一定係高、中、低 high mid low 中高低。第3步拼上，第4步拼下。拼每一個音節嘅程序係母音加尾音，再加頭音。母音 E C 喺一個音節後邊係讀 K 音 K 卡 K， 尾音係 K， 嘅 T 塔 T， 頭音係塔 嘅 T， 低音係第二個音係 T。S 係 S Z F V J 5不改裏邊嘅聲音 S S 佢嘅尾音係改唔到前邊母音，基本就讀翻佢嘅短音 E L 嗱 O 頭音係嗱 E 嚟中音係 T。L 有佢自己嘅音節嘅時候，一個 L 兩個 L 都係一樣，有佢自己音節嘅時候就改唔到前邊母音。前邊母音基本就發佢嘅短音係B 爸卜，佢嘅就係爸，頭音係爸Ballistic 呢個 S 就加上去啦。Ballistic 拼下邊兩個都係低音冇得改，中音係Ballistic。第5步第一個比較係邊個讀出嚟最容易、最快、最順口、最好聽 ？Ballistic， 因為 ballistic 應該係最容易、最快、最順口、最好聽。第二個比較係兩個高音巴同呢，邊個出嚟嘅地方比較高嘅嗰個就係贏㗎啦。鼻嘅高中低，喉嘅高中低，口腔裏面個殼喺正中間。巴喺呢度出嚟，呢喺上面出嚟嘅，所以兩個比較都係 ballistic。The missile was designed to follow a ballistic trajectory. The missile was designed to follow a ballistic trajectory.